大家好，咁唔使講都知道呢個係咩啊？呢個係黃泉靈啊，即係怪誕嘅一個超絕角色。好啦，咁呢度，Oh shit！哇！全部卡唔到嘅大佬，啊都靚啲。好啦，咁呢度就你上一上去卡幾靚，都上去換一換佢先。咁就呢度我哋主要殺咗啲藍龜。咁係啦，咁我大羅密歐啊，水碟跟住水天呢啲咧，水天咧，咁就我好想受神化，不過就冇咁多獸神龍，咁我而家就慢慢嚟，我諗住揾下啲獸神龍，好難呢嘅。總之你好啦，咁就呢度卡唔卡到點？卡唔到。好啊，得翻黃一個咁啊簡單，最多就呢隻黃本身唔痛嘅，最痛係佢個甜甜圈嘅啫。咁我哋要掃下雷先，我哋而家好多雷。等下先，我識啲嘢先。哇！啲雷爆，呢度撞下弱點，靚啊！咁我哋呢度落一落去攞下有情記咁咯，咁應該就好快搞掂啦。咁咪中boss通常攻擊力都唔算好高嘅啫，咁就好啦，我哋搞掂呢度。哇！今日我唔知咩事，好多超絕。朝頭早有冇阿修羅我都打贏咗3場，跟住我又唔想跌啊。慢慢亦驚第時橫掂都可以再跌。咁就呢度，可能先睇先。呢度我就裝下有情記先，我都唔知點彈呢位。學旺角獨男話齋啦，唔識有啲時候唔需要諗嘅，直接咩啊？我哋呢度完美嘅示範，其實都唔算完美。水天呢度我驚會輸。OK。我呢度撞一撞媽祖有情記，頂住呢下甜甜圈，頂到。咁我喺呢度換先啦，唔理咁多。哇！換得好少，哇！好痛。咁我而家喺條街度可能會比較嘈少少。我呢下完全唔知咩事啊！亂彈，No baby come 啊！我諗錯咗，咁就，我真係完全唔知點做喎而家。撞下媽祖有情記，撞下啲有情記算。甜甜圈頂住，可以食2隻。What the？ 無來天命之子！呢下佢唔死我死啊！Oh shit！
唔係喎，佢好似係靚。無來天命之子。哇！我哋尾血都開翻，呢度就大家點睇？呢度可以開幾清仔。牛腩河酒葱忌廉。係唔該。好。咁呢個卡，咁我而家就喺間餐廳喺啲香港仔食緊嘢。哇！係喎，呢隻嘢爭啲俾佢爆爆。唔該，哇！呢下好驚，生死睇呢下啦。哇！呢度開唔開咧？唉，開。呢鋪成日都殘血，唔知咩事。咁樣唔掂嘅。嗱，巴哈呢度而家冇個招記，唔知點算。呢度爆一爆嘅啫。巴哈成日都有卡點嘅，所以好容易打嘅都。呢下靚啦。唉，做乜嘢都唔明點解可以彈出去。哇！痛到嘔嘅真係。呢下卡唔死我死嘅。Oh fuck！Oh no！頂住頂住！我諗錯又係嗰啲技。啊！收皮啦你。聲咧就攞啲落嚟啦。我係有皇冠啊！我哋符符碌碌都俾我哋入皇冠。好似哇！隻水碟好少。隻唔得啊！嗰隻唔玩。卡又卡唔到巴哈。哇！好痛啊！傳染病。死啦！嗰兩隻怪我要殺啦 ！shit！ 唉，呢下唔殺佢爆爆。哇！好少。但係阿小信話咧，阿陳生叫我哋問一哇問佢。OK。我哋嚟個影面會去。我以為有佢攞落嚟都冇命攞。真係幾完美。打爆機啊！唉，我哋冇我哋。就唔使煎咁就應該媽祖最尾可以開翻。係。廿年。哇！要真 shit 嚇死我咩？你嚇晒啦要，殺到啦！係我哋熱血。多數咧就仔咧嗰班熱血嘅，但我家姐有個同學咧，即係
係巴哈收咗佢皮先。呢度我要搞掂咗隻嘢先，因為佢一陣白爆。OK。唉，真係好廢，冇力嘅完全。Fuck！唉，好嘢！唉，仲差滴血。咁都俾我符符碌碌走出嚟，條條血啊！傳染病，哇！大命不死，必有後福啊！都回到啲血啦！哇靠！其實你見到我由頭到尾都係打得好辛苦嘅。哎呀，死啊！頂住，好嘢！好嘢，搞掂。靚。我哋呢個開技。哇！靚到嘔啊！真係好痛啊！媽條條頸。嚟啦 ，BB， 生命有希望啊！我而家好有機會贏。唔知殺唔殺到？哎呀，仲爭少少 ，shit！ 搞掂贏咗，好開心。好啦，咁又贏咗一關喎。好啦，拜拜。